根本就唔需要呢個直髮棒令我 hold 到成個頭咯。咁我想推薦俾大家咧，又係 Skintific 嘅。Hello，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。大家好，我係 Snoopy， 好耐冇見大家啦。我想趁住今日一個比較舒適嚟瞓覺之前，就想同大家拍呢一段片嘅。咁我咧 AKA 係一個好中意瞓覺嘅人嚟嘅，所以我絕對唔會為咗化妝啊、set 頭啊，去犧牲我嘅睡眠時間。有幾晚真係搞得幾晚起身嘅，係一個終極懶人上班族嚟嘅。但係因為呢一樣嘢咧，我就想分享俾大家。我晨早極速出門嘅 SOP 俾大家，咁可以俾大家做個參考啦。如果同為上班族嘅大家，如果你係成日賴床或者職場小白嘅話呢段片咧好啱你，一定要睇落去啦。跟住落嚟咧，我會介紹6個單品，全部親測，快靚正可以出到門口。大家見到呢個髮型同呢個髮型咧，其實就係 before after 嚟㗎啦。咁就係咧，我朝頭早嘅髮型 keep 到夜晚都係剛剛好。講緊我係朝頭早5點半起身，然後夜晚7點零8點翻到屋企，都係 keep 到咁嘅頭。咁究竟我用咗啲咩法寶可以令到佢咁 keep 得咁好咧？2個單品係超平嘅單品嚟嘅啫。第一就係我頭上呢個髮捲啦。咁你見到咧，我而家都係捲起咗，就係因為我瞓覺嘅時候咧都會戴住呢一個髮捲嘅，我就會吹頭吹到7、8成乾。如果係劉海嘅話，未乾嘅情況下咁樣夾咗上去，其實吹頭佢都慢慢都可以乾透噶啦。咁然後捲埋佢瞓覺，一直到之後就都係可以 keep 到嘅。因為呢一個咧係魔術貼，所以其實佢黐得咧都好牢固。個劉海咧其實我係去到翻工落車嗰下先解放佢嘅啫，係要向後放，然後再抄鬆佢。咁我自己嘅方法咧就係捲喺兩邊嘅耳仔後面咧，等佢冇咁捲，冇咁誇張。咁到可能差唔多你覺得係時候，你就炒一炒佢咧，佢就會變翻鬆，就係變翻一個好靚嘅八字劉海噶啦。咁但係其實齊音都一樣嘅啫，我之前都係用呢個方法嘅，咁佢就比較有弧度啦，都 keep 到好耐嘅。咁另外咧就係一個橡筋啊，係好有用嘅。咁點解我可以維持個攣度咧？並不是我好早起身整呢個髮夾喺度夾，而係咧我係喺夜晚呢個時段咧鬢邊，就係鬢三手邊。大家會見到我係咁鬢啊，又係鬢住去瞓覺咧，其實就係已經形成咗我第2朝成日嘅髮型噶啦，根本就唔需要呢個直髮棒令到我 hold 到成個頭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呢個就係我嘅懶人秘訣。究竟點解我髮型可以5分鐘就搞掂出門咧？為上班族嘅我咧，都想精緻啲去翻工，就唔想話好瀨啡嘅。咁所以我當然都要護膚化妝先出門口啦。咁其實我經過呢一個長時間嘅訓練咧，我已經可以可能10分鐘都搞掂咗噶啦。咁但係我一定係護咗膚先化妝嘅。我護膚點樣可以令到個妝一直咁貼到去夜晚咧？我覺得爽膚水其實你用開你自己嗰個就 OK 啦。但係咧，我用緊以下呢2個產品咧，我真係都幾推薦，同埋我都係長時間用佢哋牌子噶啦。咁 which is 第一個就係就 Dermalab 嘅精華啦。咁呢一個精華咧，其實係我呢排去台灣再入手，因為台灣咧係相對比較平啦。咁小藍瓶嘅精華咧係相對比較水啦，佢一抹就即刻吸收噶。自己通常如果時間允許之下咧，我會搽2浸，因為佢吸收真係超級快啦。咁佢就令到我個基底好似真係保濕咗。咁到我上妝嘅時候，我覺得一定係有幫到手嗰個人嚟嘅。咁你輕輕按摩啦，用手好似呢個虎口位置咧，不斷向後咁樣咧，可以消水腫咁樣嘅。咁啱我呢個 night routine 未完成，咁我就介紹俾大家，就係 Skintific。佢呢個咧又係我台灣入手嘅超 cream 嘅，即係一抹化成水嘅感覺咁樣咯。同埋佢都係好快吸收，好涼浸浸啦。我覺得係而家冬天咧夠我用嘅。然後夏天咧更加夠用。咁咧簡單嚟講就係佢就係做翻我啱啱精華完之後鎖水個步驟啦。同埋咧佢唔會好黏粒啊。我喺香港睇過屈臣氏或者係萬寧咧，好似都唔係太見佢經營啦。我好努力睇下香港有冇啦。如果冇嘅話，我都盡量喺網上買翻佢啦。係我 so far 一用愛上嘅
cream，無論質地，咁喺度寫 light texture 嘅。然後咧，我又好想介紹一樣 Skintific 嘅產品俾大家，Skintific 嘅唇部精華，佢咧係啱啱先上市嘅咋，但係真係好好用，無色㗎啦。咁其實我而家都搽咗啦，佢係可以令到我個嘴咧真係唔乾嘅，因為我呢排轉季嘅時候咧個嘴好快乾，係無論我搽咗啲咩好出名嘅潤唇膏咧，我都係唔知點解好似好快佢吸收完就變咗真係乾好繃緊嘅感覺啦。咁但係咧 so far 就好似眼霜嗰個頭咁樣樣啦，然後咧就更加搽。佢係冰感嘅感覺咧，亦都好潤嘅。我自己覺得，去到朝頭早起身，佢好似啱啱好似吸收晒精華落去嘅，啱啱好啦。咁如果我朝頭早趕住出門口嘅，咁我直接上層唇膏咧就 very perfect 啦。朝頭早仲有時間嘅話咧，其實你就可以喺你刷完牙之後咧就上咗呢個，咁你薄薄一層咧，佢都可以吸收到嘅。咁然後之後可能出門口或者你上車之後再搽唇膏咧，都好 perfect。佢亦都有油色嘅。護膚嗰部分講咗啦，咁就到化妝。咁化妝咧，最主要咧都係好想推薦俾大家咧，又係 Skintific 嘅箍唇啊！我唔知大家之前有冇睇我嘅 story 啦，咁我就話我自己翻工期間咧都有一直去試呢個箍唇。我一直試嘅箍唇咧就係呢兩個箍唇啦，因為香港嘅時候仲未出新嘅箍唇，我去咗台灣旅行啦，咁所以咧我喺台灣咧就買咗呢一個 AKA 藍箍唇啦、白箍唇嘅，其實我全 set 都買咗嘅。咁因為我喺香港咧一直已經用緊第二個嘅 Skintific 嘅箍唇嘅啦，我嘅肌膚係混合偏油，所以咧我係好推薦大家用呢兩個嘅，全部自費㗎咁，但係呢兩個咧係真係超好用啦，可能比較係common 啲，呢個咧就可以用 MAC 嘅妝感啲。咁我用嘅色咧係01N 同01，佢哋兩個都係非常之好用，但你叫我揀一個咧，我會揀藍色，就係因為我中意藍色啦。咁但係which is 我而家呢排翻工咧都係用一個 cushion 就搞掂㗎啦。其實之前咧一直都係用緊粉底液嘅，因為我覺得粉底液好似貼啲，亦都可以長時間長效啲。唔上 cushion 咧就係因為我之前用嘅 cushion 咧全部都係好容易浮啦。我未遇過一個 cushion 可以個妝效keep 咁耐，仲要係咁水光咁重，我又唔浮粉咁樣樣，佢又遮瑕度又夠喎。有一個小弊處啦，就係佢可能遮黑眼圈咧，唔係話遮得好完全嘅啫。其實咁，但係都唔緊要啦。你 cushion 仲可以要求幾多啫？係咪先？加咧上呢一個上妝咧都係有技巧嘅。望望側邊啦，你會見到你個側面嘅弧線咧，你暗咧。然後之後再 blend 開佢咧，就係最快噶啦。佢嘅妝感係好自然啦，好似你天生就係咁嘅皮膚，會好有粉感或者係好蒼白、好斑白嘅感覺。所以其實基本上咧，成個過程咧係真係唔超過15分鐘。出門口咧，個妝就係咁樣啦。其實都有輕微嘅水光啊，好神奇啊！呢幾樣嘢咧就係我職場小白嘅晨間 SOP 啊，懶咧都可以懶得正嘅。大家記住把握你嘅睡眠時間，懶之餘都可以靚，都可以精緻噶嘛。如果你都有私藏嘅快靚正單品，歡迎喺下面留言分享俾我知。有啲 friend 都好似我呢個 situation 咧，分享俾佢睇啦，同埋記得 like 段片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！我要瞓覺啦，達到啦我嘅目標耶！咁就想 update 下大家近況係點咧？而家嘅我咧已經係翻緊全職㗎啦，咁所以大家會比較見到我更新嘅地方咧 IG 為主，咁但係我同時都會好努力咧喺 IG 同埋 YouTube 咧去 update 大家嘅。